Hello，今日玩我哋有晒嘅同你自我介紹啦，唔好講中文。我玩咗開始玩咗陣㗎。咁我係另一個 channel 嘅人啦。你都未拍過片嘅 channel 嘅。咁我個 channel 我掹翻出嚟啊！我係死啊你呢啲嘢。好啦，因為而家搞緊抽你嘢先啦，我哋。你幫我吸翻出嚟。哇，低能！我俾大家今日介紹下各種人物嘅。雖然我唔係好多人物。等我帶你哋去一個呢個就最基本嘅世界啦。呢個就係堂妹把聲嚟，呢個咧。我仲夢遊緊，唔好嘈醒我。呢個就唔係好知啦。我覺得其實着玻璃鞋唔係幾舒服㗎咋。咁又着。嗱，最後呢個好多細路都中意嘅。Let me go, let me go。唔知邊個嚟嘅？佢就話專係堂妹把聲，但係佢又唔係專係堂妹把聲，好搞笑。我哋今日嚟打。我哋今日打2、3關啦嚇，幾有人打下我覺得。咁我係另一個 channel，咁我最主要嘅。唔可以賣廣告。唔俾賣廣告嘅呢個，可以講粗口。唔俾賣廣告可以講粗口。我個 channel 咧，就最主要嘅就係同埋 YouTube 可唔可以唔好講英文啊？呢度唔受落嘅英文。同一套上嘅。咁大家入去睇下啦。點解啲人可以短短1、2個禮拜就可以玩到好話唔話幾叻啊？佢呢個係好難升叻㗎呢個。睇下我聽到啲煮聲咧。唔可以介紹。喺度玩嘅啲拉麵，我切鬼口水幫我。我哋玩完呢個就玩另外一個，我哋今日拍2條片，係同一時間出2條片，唔係同一時間出嘅，分開2個時間出，不過係連住一齊拍嘅。跟住我哋會拍一個神。梗唔係啦，我今日唔係啦，我哋一陣拍怪物彈珠啊，大家期待咗好耐。幾多叻啊？哇！唔夠勁啊怪物彈珠，係啊！大家有冇聽過網絡23條啊？係啊，喺屋企啊。你唔好報我個名得唔得？唔好嗌你細妹個名啦。雖然唔知你細妹係邊個。我得阿哥。係啦，講翻網絡23條先啦。最近啲人咧，好似話下個禮拜2啊，就開始正式實行呢個措施，即係令到好多 YouTuber 都拍唔到自己想拍嘅嘢。即係例如，有人用咗呢段音樂，你就唔可以再用呢個音樂，或者你要申請咯。即係唔係申請嘅，要自己特登去寫低邊個拍過，邊個用過咁樣。即係咁，基本上呢個音樂唔使睇，都睇字幕嘅。有啲人咧就為咗要令自己有即係令自己嘅尊嚴啊受保障啊。網絡超技，令到自己嘅即係令到自己聲譽受到保障，咁樣去咁樣，就令到好多人都唔可以，即係唔可以發揮啊！發揮你自己本有，即係例如你唱歌好好聽，但係你就犯咗法嘅。做乜嘢啊？我哋而家喺度搞個拉麵羹，係極之樣衰嘅物。好啦，最後一關，我打埋關佢。對我嚟講係好易嘅咯，呢關。哇！跌咗出嚟添。死啦！咁我哋而家俾啲貓貓聲俾大家聽啦。冇啦，喂！人哋怕醜啊！嘢，人哋睇唔到嘢㗎。哇！
雖然手課係咪因為需要手睇呢啲方法？定位值位有咩人喺度？大海南針收聲。一般長片。好，我見啲觀眾留言，介紹嗰條片。你接受現實嘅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上次整嗰個動畫咧？都叫幾多人睇？我估大家都係唔小心見到咧亂入嘅咋。可唔可以唔好再唱歌啊？唔好聽啦，可唔可以唔好再唱歌啊？我唔敢講嘢啦，而家佢係咁唱歌。咁你咪叫觀眾喺下面留言啦。大家想唔想再次聽佢唱歌？我就唔想啦，你唔好搞我。聽佢唱嘅。咁我代觀眾去唔去發言？點解唔夠膽嘅？打你啊！我好驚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聽下各種人物嘅聲音啦。佢哋把聲真係好好笑，我覺得。黐線，好低能。嗱呢個。唔好嘈醒我。好低能。咩你好好咩？頭大唔一定冇腦㗎。分明就係一定頭大冇腦咯。別人笑我嗱，你頭先咧嗰個人冇入佢書啊！你收聲啦，唔講嘢啊！別人笑我太低 B， 我笑他人讀死書啊！讀屎書。我揸槍你揸劍，你估邊個贏啊？兩個輸。其實我係一個騎士，我係絕對唔會打死你嘅。絕對唔會打死你。你啱啱先死完。呢次一定要食到狼肉。咩落肉啊？人人都叫我劍聖。劍聖，好聽個名。唔知冇錯。算呢個㗎。沉睡中嘅主角係不會怕寂寞。我都聽過咩沉睡中的豬腳。好啊，我哋睇埋啲橙色角先啊。邊個願意同我跳翻隻拉丁舞？冇人，真係好樣衰。說不出嘅有個，我覺得白雪公主仲聽啊說不出嘅七個齊齊分。Magic moment，咩都有可能。啊？小朋友，我屋企仲有好多糖㗎。等我嚟啦！邊個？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。佢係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。 Let me go，呢個 Let me go。喺我面前，冇人敢講爛嘅，因為會有海嘯。又係爛 gag 呢個。打明啊！就係話咧，即係嗰個喺我面前，地下好凍。冇人敢講爛嘅，因為會有海嘯。呢個咧，呢個好笑。點解個個公主都話我係佢嘅男朋友㗎？我嘅皇后咧，快啲交翻出嚟！佢啲老人家。唔好啊，唔好掂我啊，可以碎㗎。碎咩啫？點得碎？冇用光，照耀呢個童話世界。即天使啊，米迦啊，係全天使最強。忠誠兄妹咋？我好似去錯咗世界。你真係嚟錯咗世界啦！魔嘅，俾多次機會你講邊個最靚？你佢反義詞。其實着玻璃鞋唔係幾舒服㗎咋。咁又得？好啦，
好似嗰啲吸毒嗰啲咁嘅，睇我唔到你睇。嗱，僆仔唔好三分顏色上大紅啊！話晒都黑馬王子喎，家陣。其實佢係咪周星馳把聲嚟㗎？有人扮佢把聲。家陣天堂有路我不走，地獄無門我偏要闖進來。入 K 啊！我中意呢隻其實，好得意我覺得。咪咪咪咪，我哋播多次俾觀眾睇啊嘛。呢個咧，男人就話要守護自己嘅最愛。我識唱嗰首歌啦。好正啊！唔你聽人講嘢。好啦，今日邊個嚟㗎又？等我帶你哋去一個甜到漏嘅世界啦！算啦你，都15呢啫喎，難啊！好啦，今日咁先，下次就拍抽蛋片，唔係抽卡，抽呢個一劈屎嘅哇，片。可以咁樣嘅原來，可以咁樣扭住個頭咁搖。搖死佢！哎呀，佢好乞人憎啊！原來一個功能㗎，正喎呢個功能。嗱，你憎邊個就搖邊個，當佢係嗰個人，搖暈佢，搖死佢。原來可以咁樣㗎，呢條片真係要睇喎。原來完全唔知功能。你唔好望住我，我唔想望住，我唔想要望住你，我唔想望住你擰翻頭，我唔想望。原來佢都咁㗎。咦，你唔好喐，頭先呢個可以飛喎。你唔知咩？佢間唔中會飛㗎。我走啊！嗱，你睇下佢等陣咧，佢就會飛啦。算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日條片，同咗阿爸講。我哋今日條片喺度